沒道要爬到最高，盡量提高心理質素。用耐力冷靜做最好，靜靜地精準去擊高。若說做到別理狀況，就算難拼命去抵抗，憑智慧洞察實況，如再強勁敵也抵擋。一生有風有浪，用毅力變成堅守那方向，誓要對準前途發亮。Let me hunt you down， 憑自信換到希望，不管再熱燙，亦盡力即使要面對衝撞。Let me hunt you down， 長路裏情緒激盪，不可以退縮，用盡力追擊風與浪。你就係奇點請翻嚟暗殺總統嘅殺手，錢你又收咗我哋，行動你又失敗。無論如何，今日我要你俾我一個交代。仲話咩槍擊比賽冠軍？你最先嚟到有冇見到啲乜嘢？我嚟到時候，佢哋已經瞓晒喺度，跟住咩人都見唔到。阿林啊，我將幾名死者嘅相 send 咗翻嚟保安科，證實佢哋就係加西共和國日前秘密潛入香港國內反對派恐怖分子，其中嗰個仲係重要人物。照睇佢哋幾個都應該係俾職業殺手槍殺。阿特啊，現場有裝個震源彈同埋煙霧彈嘅痕跡，全部都係利用遙控引爆裝置。加西嘅反對派由始至終嚟香港都係要殺佢哋嘅總統，但係而家反而俾職業殺手殺晒，咁好明顯就係佢哋內控鬼打鬼。總統先生，我哋已經完成咗你委託我哋做嘅任務，你唔想見到嘅人，以後都唔會喺你面前出現。做得好，筆錢經已存咗入去你哋指定嘅銀行戶口。總統先生，我哋真係好榮幸可以為你效勞，希望以後仲有機會同你合作。今日咁高興，係咪應該要飲翻杯慶祝下咧？至於你嗰份，我陣間會過數俾你。慢慢啦，我都唔等錢使。其實你覺唔覺得我今次收2家茶禮好冇道義啊？咦，呢位小姐，我諗你入錯地方。金豬呢度俾我包起咗，唔對外開放。咁大間 gym，總統先生一個人霸晒，好嘥啫。人嚟啊！唔使嗌啦，你2個保鏢而家都自身難保。你究竟係咩人啊？
總統先生，你放心，我只係一個生意人，有一單你只會贏唔會輸嘅生意，我想同總統先生你傾下啫。喺我眼中，無論係嗰個總統定係嗰班反對派，佢哋都係同一類人。一個就係壓榨人民嘅獨裁者，一班就係為咗得到政權，不惜發動恐怖襲擊嘅亡命之徒，都係一樣咁抵死。但係在於我呢個生意人嚟講就唔同啦。當日加西總統嘅反對派揾人接觸我，出嘅係300萬美金，目的係要喺香港派槍手刺殺佢哋位總統。但係佢位總統就出到1000萬美金，要我引翻反對派嘅頭目出嚟，一了百了。300萬同1000萬爭咁遠，我冇理由唔揀後者啫。你咁識做生意，當然唔會揀錯啦。但我諗我揀得最啱，唔係加西總統嘅1000萬，而係阿楊利。事實證明俾我睇，我絕對係冇睇錯人啦。咁係你了解我啫，知道我中意向高難度挑戰，越係難嘅 job，就越能夠挑起我鬥志。當時要我開槍殺死嗰個總統，可以講係易如反掌。不過既然我哋嘅任務係要引嗰個反對派嘅頭目嚟香港，咁我唯有勉為其難，不受一次咁多咯。我故意殺死潛伏喺總統身邊，負責同我哋接頭嘅臥底秘書，目的就係要引出加西國內反對派嘅頭目走嚟香港揾我哋算賬。由於對方係恐怖分子，絕對唔容易對付，所以我唯有破例一次，事先着咗件最新嘅 Level 3A 嘅避彈衣，同時喺貨櫃場入邊做定準備。仲話咩槍擊比賽冠軍？我最欣賞嘅就係你而家咁嘅眼神，充滿自信嘅眼神，好似所有嘢都喺你掌握之中咁。事實的確係咁咯。咁就抵你咁自負嘅，因為你用行動證明俾所有人知，你係呢個世界上面最 top 嘅 sniper，the best of the best 呢個稱號，你絕對當之無愧啊！今晚你想點樣慶祝啊？一切由你話事，你想點樣都得。我想揾埋你爹哋一齊慶祝喎。真嘅？係啊，筆錢已經過數㗎啦。而且加西總統對我哋今次嘅任務非常之滿意，佢唔排除將來會繼續同我哋企點合作。其實而家我哋做緊嘅生意咧，我唔想再做，所以你以後咧就唔好同嗰啲人接觸得太多。阿爸，其實細佬有佢自己搞地產，佢有佢做，我哋有我哋旗點做開嘅嘢，根本冇抵觸㗎。掩埋一匹布啊，好易；漂白好難。我唔想有風寒我哋咁啊！誒，乜原來家姐同楊哥都喺度？唔好意思啊，打斷你哋。不過爹哋夠鐘開董事會啦，東南亞個地產項目就好多嘢要傾㗎。我要開會啦，食飯啲嘢再約。OK，冇問題。阿爸，點解開董事會冇人通知我㗎？呢次開嘅會咧，主要係講房地產嘅項目，你又唔在行，無謂嘥你嘅時間啦。唔開心都唔使咁多㗎。啤酒好貴咩？肉赤啊？我唔係肉赤，我驚你飲醉啫。醉咗咪好咯，咩都唔使諗。你而家嘅心情我都明白。你明啲咩？你有我感受咁深咩？我為旗點做咗咁多嘢，犧牲咗咁多，到頭嚟都係咩都冇。起碼而家你都有你自己嘅江山啦。我嗰啲所謂江山，你知唔知我點換翻嚟嘅？細個嗰陣時，俾人指指點點睇唔起我
我為咗爭取阿爸嘅信任，我咬緊牙關死忍爛忍，捱咗幾年，終於有啲成績。但係咁係點啊？阿爸佢有欣賞過咩？喺佢心裏面啊，只有佢個乖仔，我個好細佬阿峰。我啲撈偏嘅，無論做得幾好都好，都係唔見得光，唔似得我細佬。佢做單雞碎咁多嘅生意仔啊，就可以贏盡掌聲，仲要有 spotlight 照住嗰隻，幾威風。由我第一日走入去呢個咁唔見得光嘅地下世界，我就知道呢一條係一條不歸路，冇得翻轉頭，亦冇得後悔。我要用我哋自己嘅法則嚟管治呢個世界。我哋原先收到加西情報當局話，反對派嘅行動領袖帶埋其他幾個反對派分子嚟香港，同原本委託佢哋嘅集團交涉，但係結果4個都橫屍香港。而呢一件事都成為國際嘅政治事件，上頭好重視。你兩個點睇？其實當我哋保護總統嘅期間，就已經揾到嗰4個人嘅落腳點，佢哋行動嘅時間地點。但係當我哋趕到現場嘅時候，佢哋已經被槍殺。呢件案由總統被刺殺急轉直下，變成反對派領袖被殺。我哋初步分析有2個可能性。邊2個可能性？第一個可能性，佢哋4個都係俾專程嚟香港嘅加西情報人員殺咗，但係呢個可能性比較低。加西政府如果要喐手嘅話，的確唔需要揀喺香港度落手。所以我同鄧 Sir 都認為第2個嘅可能性比較高啲。就係原先委託嘅犯罪集團食咗2家茶禮，一方面就收咗反對派嘅錢去刺殺總統，另外一方面又同總統達成咗協議，反轉頭去剷除反對派嘅領袖。你哋嘅分析好合理，但係呢個犯罪集團係邊一犯？咁你兩個有冇頭緒？其實現階段我哋未有實質嘅證據，但我一直有留意緊奇點集團。我懷疑佢同之前幾單嘅大案都有關聯，包括1筆5000萬嘅美金黑錢、金三角毒販案、船廠槍擊案、東歐罪犯襲擊會展，同埋啱啱嘅加西總統行刺案。我有理由相信奇點集團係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，佢哋最有能力策劃呢一連串嘅大案。阿鄧，上官的確你最 fit 嘅手下。根據加西嘅情報顯示，反對派嘅分子嚟香港所聘請嘅殺手，相信就係幫香港一個極有勢力嘅犯罪集團做嘢。而我哋警方一直都有注視奇點集團。奇點集團嘅創辦人叫丁尚善，表面係商界中人，從事正行生意，但係背後從事好多非法勾當、洗黑錢、放高利貸、走私、販賣軍火。只要可以揾到錢嘅非法活動，佢哋都會牽涉。丁尚善有1仔1女，佢個仔原本喺外國讀書，而家都翻咗嚟香港幫佢手打理生意。另外，佢個女丁巧係佢嘅得力助手。丁巧我同佢困過幾次，呢個女人都好犀利。唔犀利點做個老豆嘅得力助手啊？今次呢單槍殺案之後，上頭決定正式開 file， 成立專案小組，專責追查奇點集團嘅非法勾當，務求要將整個犯罪集團瓦解，連根拔起。阿鄧，上官，呢個專案小組就交俾你兩個負責。Sir， 之前奇點集團牽涉嘅幾單 case，SDU 嘅高 Sir 都有 involve， 我想揾埋佢幫手。冇問題，放心，我會全力支持你哋。Go ahead。Thank you, sir. Thank you。喂 ，Tina， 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就翻到屋企啦，咩事啊？我啱啱準備洗米煮飯，不如你問下黃小姐佢哋2姊妹，睇下佢哋過唔過嚟一齊食飯啦。哦，好啊，拜拜。阿玲、阿生，
嚟，慶叔，你有冇見到黃小姐佢哋啊？有啊，我頭先見到黃小姐急急腳行咗去後山嗰邊啊。你知唔知佢去嗰度做咩？我又冇問佢啊，不過睇佢個樣好似好擔心咁喎。添走得咗，我揾緊佢啊！添，你睇你啊，周圍走，學人追女仔，萬一唔識路翻屋企點算？有咩點算啊？咪跟人去做貓大王咯，添添我。第次唔好再周圍走啦。聽到未啊？下次追女仔都唔好咁樣走出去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識路翻屋企點算啊？哦，添添啊，真係唔知係咪對得你兩姊妹多咧？審美眼光都唔同喎。哇！你幾時學得咁好快㗎？啊，哦，我長噏下咋，唔係真㗎。唔係真咁，即係話我哋兩姊妹唔靚啦。唔係，你兩姊妹點會唔靚啫？你睇你緊張到，同佢開下玩笑啫嘛。開玩笑，話女仔唔靚喎，分分鐘好大件事㗎嘛。你頭先幫我揾貓揾咗頭汗，坐低先啦，我斟杯水你飲啊。唔該。添添啱啱嚟到嗰陣時啊，連花園都唔敢出啊！而家咧就大膽啦，淨走埋出去。呢啲咪叫愛情嘅魔力咯。唔該。你個手做乜損晒嘅？哦，頭先我見你仆咗喺度，以為你有事啊，所以就衝落去，可能嗰陣時俾啲樹枝戒親啦，冇乜嘢嘅，好小事啫。哇！咩小事啊？如果破傷風菌入咗去，麻煩㗎啦。我攞藥箱嚟啊。哦。堅啊，其實咧，你唔使成日都咁着緊我嘅。如果你咁樣做，我反而會好擔心。你擔心咩？擔心以後，如果你唔喺我身邊，我都唔知點算。阿玲，我以後一直都會喺你身邊，唔會離開你。我知㗎啦。你唔使講。阿玲，我講過，我會一世都保護你，唔會俾你有事。我講真㗎。我知你對我好嘅，我加啲水俾你啊。咦，堅？媽，點解得你一個人翻嚟嘅？黃小姐兩姊妹咧，你咪話叫佢哋過嚟食飯㗎？哦，佢哋突然間有啲事唔過嚟食㗎啦。又會咁啱嘅？唉，等我又仲煮埋佢哋飯添。唉，冇計啦，你上去沖個涼落嚟食飯啦。哦。嚇！哥哥 uncle， 哥哥 uncle， 你今次好彩啦！咩好彩啊？好彩玲姐姐冇嚟食飯咋，如果唔係就撞到正啦。咩嘢撞到正啊？明珠姐姐嚟咗啊！依家喺上面啊！朱女，睇緊咩？大哥你搞咩啊？點解 Albert Yip 嗰本記事簿會喺呢度？聽我解釋。聽緊。呢本記事簿係黃若玲俾我嘅，我唔係有心瞞住你。我查緊黃若玲嘅時候，係你親口同我講，叫我信佢。話佢冇收埋 Albert Yip 啲嘢㗎，原來佢交咗俾你，你咁係妨礙司法公正，拉得㗎啦！你俾翻我先。你要毀滅證據？梗唔係啦，我只係覺得呢本記事簿
係阿玲嘅個人回憶，點會同嗰筆黑錢有關係？你傻咗啊？件證物同啲黑錢有冇關係係你講嘅咩？黃若玲唔講真話，我預咗㗎啦。但係你作為警務人員，而家知情不報，仲幫佢講大話。你冷靜啲。我之所以 keep 住本記事簿，只係想幫阿玲勾起佢嘅回憶，或者可以揾到嗰筆黑錢嘅線索嘅啫。SDU 查案揾埋線索，咁幫佢搬屋就係保護證人計劃。你講咗去邊啊？之前嗰兩姊妹俾人綁架，而家生活成日都有陰影。我只係想幫佢哋轉換下環境，等佢忘記咗啲唔開心嘅事啫。你有冇聽清楚自己講緊乜嘢？頭先你又話幫人記翻起以前嘅嘢，而家又話幫人忘記啲唔開心嘅嘢，邊樣先真啊？本來我係嚟想同你講，阿頭開咗個 file 查奇點，奇點之前 involve 嘅所有 case 你都喺現場，所以諗住揾你同佢傾下。但我諗而家唔係一個 good timing。事實上我唔 sure 你究竟會幫警察，定係幫其他人？奇點集團嘅主要成員包括丁上善、佢個女丁巧，同埋啱啱喺外國讀完書翻嚟嘅仔丁峰。嚟緊我哋嘅工作重點就係要揾到佢哋嘅犯罪證據。奇點集團做嘢一向都好謹慎，從來都冇牽涉入過任何違法嘅嘢，所以要揾佢哋嘅犯罪證據有啲難度。無論幾謹慎，如果你一個犯罪集團，一定要蛛絲馬跡，有漏洞可尋。我以為派臥底入去，呢啲可以收集到你嘅犯罪資料。奇點集團係以家族成員做核心，就算派到臥底入去，都未必可以查到啲咩。咁我哋應該點做？我阿相佢哋一家人傾偈，應該唔會咁有戒心，所以我打算偷聽佢哋嘅對話。我想派一個人去佢哋 office 度裝偷聽器，希望可以知道佢哋嘅犯罪計劃同埋行動細節。喂，阿毛，你唔使騰喎，你咁大份，盲嘅認到你啦，一定唔會揾你。我邊好驚啫，我隻眼痕啫嘛。痕。大份有咩唔好啊？起碼可以托住2桶蒸餾水運入去啊！托蒸餾水頂晒籠都去到茶水間啫，你點去高層嗰啲房啊？咁又係喎，唔好意思，冇你份添。阿鄧，不如俾我去啊？都好，你之前喺 CIB 嘅表現都好好，我諗你裝偷聽器呢方面都好熟手，就交俾你。我會盡力㗎，一切小心。知道。但係仲有個問題，彭曉用咩方法運入去咧？去見工。彭琪，我係。你加入嚟 interview 啊？終於都到彭記 interview 啦喎！唉，都唔知過唔過到關啫。你知彭記份人平時十下咁。佢又唔係應徵 CEO， 應徵 trainee 啫嘛，唔使對佢冇信心喎。叻女，我都話彭記佢實得㗎啦。我都話你馬後炮係最準啊真。而家先係第一步咋，希望你醒醒定定，唔好大意啦。爹哋，你揾我。家姐。閂門先。我同阿爸傾緊你單嘢。我從來咧就唔係好信報紙講嘅嘢嘅。所以要你嚟親口講俾我聽，呢件事點解搞成咁？係羅亞峰，有啲咩事即管講出嚟，家姐實撐你嘅。張報紙都錯唔晒嘅，的確係有一個無良商人喺度搞嘢。不過嗰個唔係我咯，一日都係嗰個 case 啦。上次喺 party 見到佢樣好似好煩咁，咪問佢咩事咯。傾開先知，原來佢喺東南亞有一個大型嘅地產發展項目，但因為個 project 太大，佢驚人手唔夠，第時銷售方面會出現問題。咁啱佢就知道我有興趣喺地產項目發展，佢咪提議我幫佢包銷咯。
當時佢仲實牙實齒咁同我講，話呢個 project 有當地政府支持，擔保一開賣，樓價最少都升2成㗎嘛。咁我諗住個 KC Lau 係大地產商，諗住同佢打好啲關係，咪應承幫佢咯。後尾仲揾埋一大班朋友一齊入市添。點知個樓盤一開賣，唔升不特止，仲跌到叭叭聲，搞到而家個個都損手爛腳，啲人咪當正我係老千咯。你同個 KC Lau 冇簽 contract 嘅咩？鬼有咩？我點估到堂堂一個大地產商講嘅嘢轉個頭會唔算數嘅啫？咁你有冇同嗰個 KC Lau 傾過？啱啱同佢傾完電話啊，佢仲笑我啊，話我做生意唔係賺就蝕，邊有包生仔喎？死都唔肯回購翻啲樓盤。咁佢真係擺到明冇口齒啫。我而家已經揾咗律師，諗住告佢違反口頭承諾㗎啦。其實呢件事咧，冇乜必要搞到上法庭。咁啦，我揾佢傾下，睇下有冇彎住。當我以為阿丁生今日咁好興致，約我出嚟練下波，原來為咗令朗嗰單嘢係嘛KC啊，我都唔怕開門見山啦。之前咧，我個仔阿峰幫你合作包銷你喺東南亞發展嗰個地產項目咧，佢都會出力㗎，仲揾到好多朋友幫手添。點知樓價大跌，搞到損手爛腳，仲俾人話佢咧發放假消息，高價賣你嘅樓盤，謀取暴利。丁生做生意啊，梗係有賺有蝕㗎啦。政府都咁講㗎，樓市可升可跌㗎嘛。我知做生意嘅嘢咧，唔係賺就蝕嘅。不過峰咧，佢初出茅廬就搞得咁嘅嘢，對佢嘅聲譽咧影響好大嘅。將來就好難再喺商界立足。我又想同你商量一下。好，咁你想點啊？我想你履行當日嘅口頭承諾，收翻部分嘅樓盤。要我收翻啲樓盤？我以為丁峰佢入世未深啫。啊，估唔到阿丁生你都仲咁天真啊！世間上邊有咁着數嘅生意㗎？哦，賺咗錢就你袋落袋，蝕咗就我回扣。我都知。嗱，錢嘅方面咧，我負責。你只要出一份聲明，話今次呢件事同丁峰係冇關。阿丁生，你以為我第一日出嚟做生意啊？要我發一份聲明，咁咪即係話俾人聽係我呃人？貴庚啊，係咪老糊塗咗啲啊你？越打越冇心情啊，翻去揾人做個抹沙潮好過。杯奶茶小奶，唔該，同埋海鮮飯，係嘅。蘇蓮姐，睇單字，手遊小項 ，thank you， 同埋你嘅熱檸茶，唔該晒，唔使。琪琪嚟咗幾日就記得晒我哋啲口味，叻女。Sophie 啱啦啱啦，你嘅至愛紅棗茶，唔該晒啊，同埋豬扒飯嘅。仲有丁生嘅黑咖啡，使唔使我幫手拎入去啊？哎呀，唔記得同你講添，丁生今日有啲唔舒服啊，佢冇返 office 啊。唔緊要啦，咁我自己飲咗佢啦。彭琪話今日丁上士冇返公司，佢會揾機會去佢 office 嗰度裝個偷聽器。部機 ready 未啊？搞掂㗎啦，隨時可以錄音。丁生病咗，佢冇事啊嘛。阿爸條氣挫住咁，點會冇事啊？我咁大個女都未見過阿爸咁低聲下氣咁求人。今次無論如何，我都要幫阿爸攞翻個公道。你意思係？今次激得阿爸咁犀利，主要原因係因為阿峰生意上面嘅糾紛。定係自己 KC Lau嗰單嘢？阿爸已經低聲下氣咁求佢啦，佢唔領情不特止，仲要句腰心腰肺。
我今次一定要 KC 佢行出嚟澄清呢件事係同我細佬冇關。KC 樓係一隻老狐狸，我驚佢冇咁順攤。所以我想你幫我手，我打算捉個衰人，然之後俾啲下馬威佢睇，睇下佢夠唔夠膽唔應承。綁架呢啲嘢，我從來都唔做，你應該知道嘅。呢點我當然知道啦，我只係想你幫我個小忙，其他嘅事我會交俾阿芝去處理。我哋合作咗咁耐，你幫我即係等於幫我阿爸。阿江，你幫我攞俾大老闆，我去廁所先。真係急得咁緊要。唔好意思啊，江哥，整到你污糟晒添，我幫你抹翻佢啊。唔緊要唔緊要，我自己去拖嚟搞得。你啲文件，一係咁啦，我幫你拎入去老細間房度啊。好啊，但係你擺低酒出翻嚟咯。冇問題。唔該你。阿鄧，聽唔聽到？聽到，唔好大意啊，留心環境啊。Well done。Thank you, madam。芝姐，你幾時入咗嚟㗎？咪你唔該緊你嗰位 madam 嘅時候咯。唔知道你頭先係唔該緊學校裡面嘅 madam 咯，點話係差館裡面嘅 madam 咧？阿鄧啊，咩信號都冇晒喎！上次我已經覺得你又唔妥噶啦，原來你真係差婆。咁你而家知我係差人就最好啦。我而家有事要做，上走，冇咁易。行李多數出咗事，車手有冇？即刻上去救人！我只係幫你一次，下不為例。走先。頭先有個差婆混咗入嚟公司，想喺丁生間房坐偷聽，但係已經俾我制服咗。你想點樣處置佢？咩事啊？丁小姐，啱啱有個話係 O 記嘅 Madam 帶住幾個人衝咗入嚟公司，話要揾人喎。呢日先係你攞入嚟，做咩啦？收聲啦！再重告你阻差辦公。丁小姐，我哋已經盡冇事，你出翻去先。係。Madam，到底咩事咁勞師動眾咁多人嚟啊？丁巧，你唔好喺度扮嘢啊！我哋個伙計而家喺邊？即刻交翻佢出嚟！咩你個伙計啊？我唔好明。我哋有個伙計喺執行任務嘅時候喺度失去聯絡，所以我懷疑佢。咪住，你有位咩伙計喺度執行任務？到底係咩任務？丁小姐，我哋喺丁生房裏面捉到一個想偷嘢嘅賊，需唔需要報警啊？哦，咁就啱啦。我哋有位 O 記 Madam 喺度，將個賊交俾佢。係，帶佢入嚟啊！你掂唔掂啊？點啊？冇嘢啦。丁小姐，你位秘書涉嫌襲擊他人，導致身體受到傷害，我要帶佢翻去協助調查。咪住，而家係 Madam， 你嘅伙計走去我阿爸間房度偷嘢。我哋仲喺丁生間房裏面發現到呢一個偷聽器。偷聽器？有咩事需要到 O 記嘅 Madam？ 你咁勞師動眾喺我哋公司度裝偷聽器咧？你有冇向法庭申請啊？我諗我都要打電話問下我律師先。基哥，帶佢醫院驗傷先。係。帶佢去醫院先。丁小姐，如果你有咩不滿嘅話，我哋歡迎你隨時報警 ，call 你嘅律師，甚至乎 call 埋記者，悉隨尊便。送佢出去。係。
好師妹啊，而家及到我哋旗點實一實。我諗你以後出入都要小心啲。你唔使同我擔心喎，睇嚟以後出入小心啲嗰個係你。呢條友點揸車㗎？劉生，我睇有啲唔妥喎。喂，你同我落車睇下，小心啲喎。有危險，快啲保護劉生！你哋咩人啊？做乜韞我喺度啊？快啲放我出去！我話你知啊，你而家放我出去啦，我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你哋好放咗我啦！你哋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話你知，咁啦，你要幾多錢你講啊？我俾你，你放我出去得㗎。你要幾多錢？我俾你。喂啊，師傅，八角鵝肝俾我哋送靚酒嘅，真係有師傅心意啊！嚟，入嚟坐，你兩兄弟傾住先嚇，我又去攞埋啲冰鎮鮑魚出嚟，大家慢慢嘆。今日咁得閒，唔使按刁條咩？槍手冇出現，咪可以休息下咯。嚟啦喂，鮑魚，嚟，呢杯你㗎。師傅啊，係，下次唔使等埋我㗎，有好嘢你自己食先都得㗎嘛。一齊好啲。師傅不嬲都錫住你㗎啦，當你半邊仔咁，所有好嘢都留翻俾你嘅。不過你唔好辜負師傅一番心意。放心喎，我一定唔會辜負師傅一番心意。啊，師傅啊，你照顧咗阿楊都10幾20年咯，係啊，嗰陣時你真係好嘢啊，又要自己湊埋個豬。呢幾年你都好辛苦。師傅啊，我去個洗手間先。喂，嚟。喂，唔好話我型叻啊！家陣我教出一個警隊精英，一個成功商人啊，算你咁啊！嚟飲杯。你嗰次帶阿楊翻嚟，佢好似係10幾歲咗。我記得好清楚，當時佢就啱啱12歲。我第一次見佢嗰陣咧，佢就俾班街童追住嚟打。你哋冇人當蝦人笑啊！佢夠膽寫我哋地頭執紙皮，俾翻1嚿水過嚟，我咪放你哋走咯。點解要俾錢你啊？啲紙皮人哋㗎，紅金串馬得啦！你唔好搶我啲錢啊！唔好搶我啲錢啊！唔好搶我啲錢！唔好行埋嚟啊！唔好行埋嚟啊！喂，你哋喺度做咩？平手！喂，警察，走啊！走啊！放低個樽，放低佢！唔關我事㗎，阿 Sir，佢哋打我自衛㗎咋。阿 Sir，我可以做證人，唔關佢事。後尾我先知道阿楊係個孤兒嚟嘅，細個又要自己照顧自己，不過好有骨氣，樣嘢都唔想靠人。如果遇到啲唔公平嘅事咧，佢更加唔肯屈服。我一眼就睇出佢係一個可造之才。由我識阿楊嗰一刻開始，我就知道佢係一個硬頸嘅人。當日如果唔係師傅你，佢繼續喺街頭流浪，我諗阿楊而家都唔知壞成點。好在你啊，師傅，帶佢行翻條正路，仲加入警隊成為飛虎，同我做埋好兄弟。
過咗咁多年嘅嘢唔好提啦，嚟大家飲杯，嚟飲。誒，姐姐，做咩敲面啊？咩事啊？啱啱去醫院探完阿彭企，佢眼角咧就連咗10幾針，個頭咧就打到豬頭咁嘅樣。哇！彭企發生咩事咁大鑊？係啦。佢喺旗點度做卧底，但係俾丁巧個助手發現咗，咪打到佢重傷。你聽到未？旗點根本係一個犯罪集團。如果你仲有良知嘅，唔好再黐埋佢哋嗰邊，甚至乎企出嚟指證佢哋，為你做過事贖罪啊！我唔知你對我有啲咩誤會，你會咁樣講。我只不過賣過隻遊艇俾佢哋，佢哋只係我其中一個客。今日難得同師傅食飯，我想開開心心，想講埋啲掃興嘢。係啦，夏陽同旗點啊，只不過係生意上來往啫，唔使搞到好似好嚴重咁。師傅，你親口問佢有冇做過對師傅唔住嘅事，有冇做過對我哋唔住嘅事？堅啊，你想講乜嘢啊？阿爸，大哥懷疑二哥就係之前殺人滅口同刺殺總統嘅神秘槍手。你夠唔夠膽喺師傅面前講？你唔係嗰個神秘槍手。我諗我同師傅之間唔係你所講咁樣，要交代啲乜嘢？我相信師傅唔會好似你咁樣逼我。我唔係逼你，你夠膽做唔夠膽認？係啦，大家唔好鬧住，一世人兩兄弟，有咩唔啱講到啱嘅啫，唔好搞到好似10冤9仇咁。師傅，唔好意思，我諗我今日陪唔到你食飯，況且有啲人未必想同我同台食飯，我第日再揾佢哋。走先。你走去邊啊？作賊心虛啊！你頭先冇聽到師傅點講咩？佢唔想我哋再拗落去啊！我而家冇拗落去，趁大家咁人齊，三口六面講清楚佢。高振堅，你好放手啦！李浩陽，你唔講清楚件事，我唔會放手啊！默默地要爬到最高，盡量提高心理質素。用耐力冷靜做最好，靜靜地精準去警告。若說做到別理狀況，就算難拼命去抵抗，憑智慧洞察實況，如再強勁敵也抵擋。一生有風有浪，用毅力變成堅守那方向。